依家由呢条小路开始出翻去，就准备再落山。依家依然好多二碌同私家车嘅朋友仔喺度睇紧风景啦。繼續仲有其他車上緊山，咁都係照舊啦。落山都係唔好揸咁快啦，因為都有車上落啦。今日虽然是行日，都几多行山人士嚟行山。咁行到咁上下，呢度都有啲台台凳凳俾啲人休息下。咁呢度就係大帽山嘅公園嘅遊覽中心啦。咁有時間行開嚟呢度都可以入去睇下，有啲博物館啊，譬如嗰啲黃驚嗰啲標館啊，睇下介紹下啲歷史。好啦，依家进入出翻大帽山，开始向锦田方向就落翻山啦。落山都系啦。掟彎嗰啲放鬆自己雙手啊，咁會掟彎會比較暢順啲。有時有啲掟彎咧，你唔放鬆咧，好似有啲阻力咁啊。前面左手边呢边就是英雄顶，有很多朋友平时都会聚集在这一度。都是入弯之前准确的车速啦，同埋嘅姿势啦。同埋千祈唔好一入咗弯，一收有收得咁急，
都是很危险的。其实这些弯一定要移位，身保持的车速入弯，那就会好多的了。呢度有盏灯啦，行50记住，唔好快。好啦，今次介绍呢一个波欧如何救车嘅短片，就告一段落啦。咁大家觉得呢条短片 OK 嘅话，记得帮我点赞、分享同订阅我嘅频道，同埋记得分享俾你嘅朋友仔。一起看这条短片啊。好啦，拜拜。